咁呢個項目咧係號稱坦洲版嘅紅樹灣啊！咁如果咧你睇過坦洲嘅樓盤啦，對品質啊同埋裝修有要求嘅話咧，咁佳景康城最新加推嘅15棟啊，你一定要過嚟睇睇啊！佢個戶型啊又係再一次升級噶，相信一定會俾大家帶到嚟驚喜噶。咁好似我做地產嘅咁樣嘅戶型我都係非常之少見噶，我哋依家上去研究下。好啦，我哋嚟睇下佢呢個126方3+1房嘅戶型啦。咁依家大家見到咧就係佢個交樓標準啦，之前咧，我哋成日喺嗰個交樓標準見到啦，就係8牆啊嘛，交標都係8牆，但係咧，樣品間做得好靚喎。但係咧，佳景康城都係為你準備咗護牆板嘅，咁包括咧，我哋呢邊窗簾咧都係為你準備咗呢個電動嘅軌道啊。好啦，我哋入廚房睇睇。嗱，廚房嘅空間感係足夠咁，但係咧呢個冰箱位咧可能就細咗少少，放唔到雙開門，單邊開門應該冇問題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呢度嘅廚具咧都係我哋嘅交標啦，係為我哋咧都係使用嘅一線國際嘅品牌啦。我哋已經係唔使自己再額外花心思去做噶啦，我哋直情買啲家私啊、軟裝啊、床鋪啊可以噶啦。嗱，依家睇下我哋嘅休息區啦，我哋呢邊咧係做咗3+1房嘅，咁每一間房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嘅陽光房嚟噶。咁包括咧我哋嘅地面啊、瓷磚啊呢啲啊材質嘅選擇咧，都係非常之貼心噶，大家可以嚟到現場嚟體驗下噶。你過嚟啊！哇！重點要講下呢個主人房，我係非常之中意啊！佢為我哋係準備咗一個獨立嘅房間嚟做衣帽間啊！咁咧可能唔係所有人都會將呢度作為衣帽間，可能作為個書房或者係電動房。你睇下我哋嘅主人陽光房，成個開間係非常之闊落噶，擺咗一個2米嘅大床 ，no problem。咁樣嘅主人房你中唔中意啊？咁包括咧全屋嘅中央空調咧都係我哋嘅交標嚟噶。咁我哋依家就睇下佢呢個門啦。佢呢個門咧係子母門嘅設計噶。咁啊佢仲有一個防火嘅塗層。咁啊呢個電子鎖咧都係西門子噶。咁樣嘅戶型，咁樣嘅交樓標準，你中唔中意啊？同埋咧依家係屬於加量唔加價嘅時候，如果你感興趣嘅話咧，可以隨時後台或者評論區私信佳景康城，咁弟弟咧會將佢詳細嘅資料發俾你噶。